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嘅創盈通訊華女，大家又可以叫我 Micky 都得嘅。咁呢一集呢，我就同大家介紹隻投影機啊，去進行點篩選啦。我鏡頭睇過嚟，我哋呢一邊嘅係好多唔同嘅款式啦，即係細細部又有，但係雲端支架又有啦，同埋佢睇過嚟呢邊都有好多嘅款式嘅。咁我就求其執兩款嚟同大家介紹下，即係投影機究竟我哋嚟購買嗰陣時，即係話係進行點篩選啦。點樣嘅投影機比較適合我哋咧？邊部嘅投影機會性價比更加高？嚟，咁我就求其執兩部啦。OK， 大家跟我過嚟。咁呢種咧，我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一般嘅 LCD 嘅鏡頭咧就係比較低端啲啦，入門級嚟玩就 OK 噶啦。咁最高階啲嘅咧，就呢啲 DLP 鏡頭就算中高端嘅鏡頭噶啦。咁一般咧呢度咧嘅鏡頭嘅壽命咧 LCD 係冇咁長嘅，DLP 嘅鏡頭咧就壽命更加長啲，即係譬如話你玩幾年咁就冇問題。咁 LCD 可能即係話你玩1年左右啊，或者年幾，或者有啲即係質素就差啲，幾個月就有啲鏡頭就會發黃，或者係有啲會發黑。我陣間落嚟後邊呢片會試俾大家睇咯。咁目前呢部呢，就係我哋依家賣到最火最好嘅呢度啊，佢就呢部，佢係咁樣㗎，大家去睇呢度，佢第一特點就係唯一一部雙充電口。點解為之雙充電口呢？呢部佢咧配埋有個 DC 充電口，咁另外一部嘅 Type C 充電口呢，即係話你有時去出街啊，或者係去戶外玩啊，咁你冇電嗰陣時 Type C 佢係普通嘅尿袋充電寶就可以 Type C 就可以供電，或者係屋企嗰啲火牛，只要係 Type C 就可以供電，所以佢係即係為咗有時戶外啊比較方便啲嘅鏡頭呢。呢部機呢佢係密封式鏡頭，即係話佢唔會入灰塵，即係話你譬如用1年啊、2年、3年擺喺度，佢用幾耐佢嘅鏡頭呢係唔會入灰塵嘅。咁LCD 嘅話，大部分呢都係個鏡頭唔係密封式嘅，都會即係擺得耐啲呢係會入灰塵嘅。即係我自己有啲熟客，佢之前玩過 LCD 嘅，佢有啲已經即係未到1年啊，或者1年後好多個鏡頭已經入到灰塵。咁呢部佢係唔會入灰塵，同埋咧呢部呢，佢個散熱功能非常之好，佢入邊係做咗銅管散熱，同埋呢係靜音風扇。即係話 LCD 大部分呢，佢嘅散熱功能冇咁好，即係話有啲即係低端啲用得耐呢，直接輕機㗎，佢唔可以長插，同埋呢有啲機佢會發熱，同埋即係話啲散熱功能冇咁好，同埋啲風扇聲呢呼呼聲比較嘈啲嘅。咁呢部呢，相對全部都係全靜音嘅，即係過24小時佢都唔辣手。仲有呢，你嚟睇呢度，佢個鏡頭，如果大家有撩開過，呢個佢嘅鏡頭係0.23 DMD 嘅。呢部嘅鏡頭呢係非常之靚。咁我哋投影機除咗即係揀個鏡頭有冇自動對焦啦，打側梯形係手動定係自動，同埋呢我哋個流明度呢個清晰度色彩都係好緊要嘅。即係話如果即係話好似流明揀高啲嘅呢，即係你喺客廳或者有時呢房間開住燈睇，佢都唔影響嘅。咁如果流明你加咗低少少，可能個環境就會黑啲啦，佢先會睇得清楚。咁我哋呢部呢，佢嘅流明非常之高，佢呢個鏡頭呢，佢係打側梯形，會自動矯翻正，你點喐呢，佢都會即刻就極速對焦嘅，個梯形都會收得好正。咁我哋 LCD 呢，佢嘅打側呢，梯形自動矯翻正呢。LCD 嘅打側呢，會其實有一邊呢係會有少少黃，即係冇咁清，另一邊就清啲。咁 DLP 鏡頭打側呢係唔會嘅，佢兩邊全部都係好清晰嘅。呢啲就係 LCD 同埋 DLP 嘅打側佢嘅區別㗎啦。咁我哋落嚟同大家試下。好，咁我哋接落嚟就同大家介紹，我哋試下呢度。你睇呢部嘅 LCD 就要插電嘅。咁呢一般一喐到呢，你睇有冇發覺？佢係要等幾秒㗎，咁樣要等幾秒，
佢先會咁樣㗎。譬如我哋咁樣打側咧，你嚟睇下，佢要等幾秒咯。LCD 嘅對焦就係咁樣。你睇我哋左邊嗰個字係會清晰啲嘅，咁右邊個字 Google Play Store 嗰度咧，佢啲字咧個鏡頭咧近啲，你睇係一邊有少少朦嘅。呢個就係 LCD 嘅鏡頭打側梯形，就有一邊又會朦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嚟試我哋 DLP 鏡頭咁樣嘅。我哋呢度咧係充電式嘅咁樣。OK， 我哋呢度咧睇，我哋點對焦咧 DLP 鏡頭，我哋點喐咧，佢即刻就可以自動對焦啦。呢個就係 LCD 鏡頭對焦嘅唔同之處，係咪咧？我哋打側你睇。色彩咧全部都係一模一樣㗎，你睇佢自動對到啊，佢對得好快嘅，唔似得 LCD 咧，你一打側一喐到咧，佢差唔多要6到7秒8秒。你睇，我哋可以鏡頭拉近啲嚟睇，係咪啊？你睇佢打側又好，打正又好咧，佢係兩邊都係非常之清晰，唔會話有一邊會冇嘅。好啦。咁我哋咧落嚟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哋呢一款啦，最新款嘅攞鏡頭遮一遮。呢部嘅鏡頭咧，佢係0.23 DMD 嘅鏡頭。大家如果知道有了解呢隻鏡頭係非常之勁。呢款嘅 DLP 比以往嘅 DLP 機咧多咗係唔同嘅，多咗好多新科技嘅新功能。例如咧呢部機係佢有帶埋嗰個 HDR 10+，同埋有MEMC 嘅 HDR 運動補償，即係例如你睇波啊，或者你睇動作片啊，或者係睇啲即係大片啊，呢度係非常之絲滑，係唔卡頓㗎，一針都佢都唔甩嘅，非常之流暢絲滑。我哋呢個鏡頭，我哋呢部機咧係國際版嘅，我哋呢部咧係有埋 YouTube、Netflix 同埋咧有Play Store 呢個商店全部都有。我哋睇呢度設定啦。我哋呢部咧最勁之處係睇下呢部投影設定咧，佢係有高亮低亮可以咁樣可以撳嘅，然之後啲暖色可以根據自己嘅色彩嚟校都得，可以咁樣嘅自定義全部都得。同埋呢度咧佢又帶埋 HDR D+10+嘅，然之後 MEMC 同埋咧佢係散熱功能非常之好，自動對焦咁樣。咁呢部機咧，我哋係 Android 11嘅版本，同埋呢度嘅音效咧，可以根據自己嘅，可以譬如話睇電影啊，音效啊，呢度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嚟揀喇叭都得嘅。仲有呢部機嘅特點之處咧，即係話你可以咁樣放大放細咧，佢無論放到好細咧，或者放到好大咧，佢嘅色彩係唔會變嘅。你睇放大放細，佢嘅色彩係唔會變嘅。即係有啲人會變得冇咁清啊，呢啲係唔會啊。呢部機嘅特點之處就喺呢度㗎啦。呢部機咧，佢嘅色彩非常之靚，最大嘅可以投到150吋。呢部機咁呢度咧，我哋呢個有個隱藏菜單呢度，我哋大家睇，佢係可以即係任何手機啊 iOS 或者蘋果去投屏，或者呢度可以獨立當個藍牙喇叭使用，或者係定時熄機。呢部 DLP 係可以熄鬧鐘嘅。仲有咧，呢部機冇唔單止咧係硬件上啲功能好勁，最緊要呢部機咧佢軟件上有個獨家 Apps， 一個 App 就可以睇埋晒所有即係直播啊、點播啊、重播，一個 App 就搞掂晒所有。呢部機係好勁嘅，我哋同大家試一試啊！仲有呢個係廣東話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就呢個咧係可以睇埋呢個獨家 app 咧，你睇可以睇埋唔同嘅，大家知㗎啦。中意睇大家中意嘅嘢，全部都有。我哋呢度咧係可以睇到最新啲電影，你睇有 N+D+全部都有，你睇最新啲電影全部都有，可以揀年份啊，呢度都有，開一套俾大家試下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係可以揀唔同啲語言嚟，你睇唔同國家啲語言咧，佢啲字幕可以進行自己揀咯。Hi Steve。
It's coming down. 俾前邊啲。Yeah, take a seat there. Holy shit, guys! 喺最新啲劇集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好似大家依家好多人睇嘅呢個網劇都有好多嘅，全部都係冇廣告嘅。同埋咧，英家啲劇集啊，全部都有啊，好多嘅。唔同啲地區啊，你睇全部都係可以自己進行篩選咯，咁樣。全部都一樣都可以揀字幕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呢部機仲可以睇回看，可以睇一個星期嘅回看。我哋呢個嘅內容咧係可以睇3年嘅，唔係市面上人哋嗰啲睇1年。我同大家試下個投影嘅效果嚇呢度。杜比 Hi-Fi 音效啊，非常之正嘅，大家可以聽下，唔需要壓住最節喇叭。我哋呢個啊，你睇下，我哋點快點快啊！呢個全部都冇問題，一啲都唔卡嘅。Yeah, you told me. 我哋試大家條片俾大家下，大家睇下。冇問題㗎，繼續睇唔影響你投射嘅功能㗎，非常之正啊！呢部機係播到4K 嘅畫質嚟㗎。仲有啲隱藏功能，大家可以嚟私信我嚇。我哋呢度咧有唔同級數嘅投影機，呢度好多款式嘅，大家可以中意可以過嚟揀，都得唔同嘅款式，大大細細呢啲全部都有，好似呢啲大芒嘅又有。大家有想邊啲要了解啊，或者都可以加我哋微信。如果唔方便嚟呢，我哋呢度係可以郵寄嘅。邊度都可以郵寄到，國外全球嘅都可以郵寄。大家可以關注我個頻道，落嚟呢，我喺個頻道會分享更加多啲新科技、新嘢、新產品俾大家，大家多多關注下。